嘅。咁佢哋會示範一啲咧基本嘅動作咯。咁呢啲係平時佢哋當時會練習做嘅嘢啦。咁而家食緊嘅咧就會一個簡單啲嘅動作，就係橫踢。咁呢句咧就會係低骨帶咧啱啱學嘅時候要做嘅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我哋頭遇到分咗好多個色帶嘅，咁會由白帶去到黑帶。咁中間咧就會係色帶又分咗8級嘅，跟住去到黑帶啦，再分段數啦。跆拳道啦，咁其實跆拳道咧唔單止淨係拳腳功夫㗎啦，咁我哋一路喺度都轉變緊嘅。咁啊頭先你見到我哋好亦會有節奏感嘅跆拳舞啦。咁啊跟住仲會有一啲嘅智慧上都會示範俾大家睇咯，會有啲水機動作啦。咁啊呢啲動作比較難度高啲，咁低骨帶嚟講咧做起上嚟就有啲困難嘅，咁佢哋多啲練習先會做得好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360度嘅橫踢。你會見到黑帶咧會比較做得好啲㗎啦。咁佢哋喺學習過程中咧，唔係淨係話要學一啲動作嚟作為學擊咯。咁佢哋會鍛鍊下自己嘅手腳嘅肌肉啦、協調啦。咁其中咧亦都訓練下自己忍耐力啦、服從性啦。咁而家表演緊嘅咧就會係一個連環3腳嘅動作，橫踢。再嚟一個連環2腳嘅橫踢，咁總共3腳啦。咁我哋會主要腳多啲嘅，手我哋都會有用。咁啊啲腳法咧就會係多元化啲。咁啊，你會見到我哋啱啱嗰個咁都睇得唔錯係嘛？咁跟住嚟緊呢一個咧係比較再複雜啲嘅動作啦，連環3腳嘅都係。咁佢一個轉踢、橫踢、後旋踢。咁你見到我哋啲黑帶學員咧，其實一路喺度讀書，一路喺白帶玩上嚟啦。咁到而家咧，咁有啲已經畢咗業㗎啦，咁有啲玩跆拳道玩咗7年啦。咁啊紅帶嗰啲咧，見到佢哋都係高級㗎啦，將來追到喺1年咧，佢哋都會考黑帶嘅。咁佢哋都喺度咧玩跆拳道咧，都玩咗3、4年㗎啦。雖然佢哋低骨帶咧啲動作咁純熟，都睇得幾好啦，係嘛？我哋派咗2個女學員咧，就會示範一啲嘅智慧上嘅動作嚇。咁當然智慧上唔淨係一定係女仔學啦，男仔都一樣可以學嘅。咁我哋除咗學跆拳道咧，有時我哋都會練習下自己反應啊。遇到啲咩突發事件嘅時候咧，咁佢哋都會作出唔同嘅反應，保護自己嘅。咁所以頭先同你講咧，我哋唔係淨係
環節咧，就表俾大家睇。而家係低級組先，咁佢哋咧動作會比較簡單啲。咁啊，隻板好睇好容易啊。咁啊，佢哋學到啲腳嘅話咧，其實佢哋速度唔夠，或者腳唔夠時間，一邊唔夠嘅話咧，佢教唔好板㗎啦。而家佢全部都係受過訓練嘅，咁啊啲板當然係真㗎啦，咁啊自己冇翻去自己揾啲板嚟試下。咁嚟緊咧就會係高級帶啦，咁佢呢個咧會花巧啲複雜啲嘅，多數都會停頭個位置㗎啦。好快啦，都嚟到我哋最後一個環節啦。咁啊，當然會有隻黑帶喎，大家表演啦。咁佢哋咧花好多心思，組合咗一套嘅動作，唔單止係踢板嘅，咁啊混合咗一啲嘅智慧性嘅元素咯。咁啊動作就會好特別嘅，好花巧嘅。咁佢哋彩排都彩排好耐㗎啦。